有個咁嘅表交俾你，裏面嘅內容你一睇就知道。係。很多高潮。行到夜觀星象，指明星湧達，以為有人遠指天子嘅女兒，而此人就係皇后身邊嘅郎昆，即係18年前死去嘅火人。當年佢痴迷皇后，遭人揭發，但佢早就被人救走，死而名為郎昆，一直匿喺皇后身邊。佢就係火人。咁嗰個道長，佢有冇證據？半個月前，郎昆去到北華救災，有好多人目睹佢施救，足以證明郎昆精通醫術。1個月前，郎昆喺一個農舍裏面殺獵賊，留低咗一個血手印。18年前，佢喺賭坊獻茶，簽過一張欠條，兩個手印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亦可以證明郎昆就係火人。咁坑內嘅拜師條係火樣圖，14歲拜師之時簽下嘅，3個手印都係一樣，足以證明郎昆同火樣圖係同一個人。火人18年嚟，佢一直就匿喺皇后嘅身邊。皇后上升。